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啦。咁今日照樣咧同我嘅朋友 Nathan 啊講聲 hello 先啦。Hello。係啦，咁今日咧我哋都係我哋兩個一齊拍片啊。我哋今日咧就玩呢個 Bed Wars 啊，即係床戰嘅。係啦，我哋今日玩床戰啦。咁就佢依係啦，我咧就會讓佢30分鐘咯，差唔多。唔使咁耐嘅喎，其實咧幾分鐘都 OK 喎，唔使咁耐。1分鐘15分鐘都差唔多，我覺得5分鐘嘅條片只係2分鐘。我你15分鐘咯。唔得，太耐啦，10分鐘以下。等條片太長啦，如果唔係條片。唔會，我幫你剪，冇所謂。得，我哋先入遊戲。OK，我哋入遊戲咯。OK，嗱，今集咧可能都係會用到我啲手指嗰啲啦，咁你哋就睇住先，你就唔好退訂啦。因為我最近一個頻道都有1個訂閱者啦，咁所以就唔好退訂啦。我唔想翻24個訂閱，我今日25個訂閱啦。希望大家唔好退訂同埋支持我個頻道啦。咁照樣啦，都係繼續支持呢成個頻道，有支持佢啦。佢已經破咗100訂閱啦。係啦，我已經101個訂閱，佢應該有。賣104個。係啦，佢已經好多訂閱啦，佢比較高，佢應該有我3-4倍噶啦，個訂閱者應該。企入遊戲啦。兩條。你揀咩隊啊？我入緊遊戲撈一撈先。咁我呢次揀咩啊？我就揀粉紅色啦，你咧？我就揀藍色 ，OK？好啊。藍色我比較中意藍色。OK，隨時可以 ready 噶啦，依家。嗱，你一路覺得我哋兩個好似好似咁樣，因為扮到佢成好似好似咁樣嘅，扮到佢好似。係咯。我哋開始遊戲 ，ready 3、2、1 go。 go。OK，有你個遊戲啦，仲係一把木劍嚟嘅。咁最緊要買咗羊毛先啦，係咪？冇羊毛唔可以保護到張床啊！買一個羊毛，16個羊毛先應該夠冚床噶啦。1個、2個、3個，哎呀都唔夠添，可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首先講一講呢個規則，就係咧，邊個都唔可以打邊個，而家係。我依家係我搞嗰張床應該唔得閒理你住嘅。OK， 已經包封完啦。我家陣買多啲，我家陣買多啲嗰啲羊毛先，多啲羊毛啊！如果唔係我，如果冇陣間冇羊毛啊，大鑊啦！我而家可以鋪床㗎，你咧？我一早可以鋪床。我買你有冇覺得我咁遲咧？點解咧？因為佢會用一個超硬嘅材質，佢應該用開用石。因為我係用床嗰啲好硬嘅嘢。好硬啊！聽佢講，好勁咁樣搞，好似以為自己明星咁樣。如果後期咧，我仲會攞綠寶石同埋黑曜石切底部。係啦，咁依家應該正常嚟講，依家應該係首播嘅應該。咁如果下一集咧想我露臉嘅話咧，如果下一集影片想我露臉嘅話咧，就喺留言區話俾我聽，我下一集就會露臉噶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我露臉嘅話，都可以話俾我聽，因為係啦，我哋都支持露臉嘅，就如果喺街嗰度望到嘅話就都可以嘅。但喺街度望到嘅話，你哋最好唔好同我打。唔好突然間衝過嚟啊！我哋都係年紀較，我係年紀較細嘅，佢係年紀較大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咁衝過嚟咧，我都會嚇死你。
陣間喺 YouTube 黃啊，陣間唔俾出片陣間，真係俾人黃標陣間。呢家就喺度 hold 一陣先啦，因為唔係好夠藥毛，冇嘢買啦嘛，我而家喺度 hold 一陣先。我算啦，我繼續行啦，行啦，我有8幾個藥毛，我驚咩啫？唔係驚唔驚問題？而家問題係咧，係咧，好開心喎！想估下點解我咁開心啊？你買佢一個跟住你買佢。所以俾我發現我而家喺度亂搞嘢啊！而家都，我過嚟中心啦。千祈唔好過嚟中心啊！過嚟中心，我會攞劍打你㗎。講笑。我呢個人比較中意講笑，所以有時候講一笑就會唔係咁正經。啲唔正經嘅話就睇下同人講一笑就 OK。好啦，我而家成功升一級盔甲，普通盔甲，照射劍。我已經升到照射劍啦。你喺邊啊？我而家真係攞寶石㗎咋。我而家買緊鐵咯，我而家準備緊。我而家返我自己個位置先。不如講我打你幾套，我想試下照射劍打冇盔甲嘅人幾套，我試下。冇盔甲冇盔甲大鑊㗎應該係。唔係你過嚟打一下應該唔會死啊！我記得唔會死。梗係會死啊！扣一半㗎，佢嘅大佬扣一半㗎。唔係，個寶石係扣一半嘅。我幾300，其中買幾個，我 TNT 都唔夠買，咁大鑊咁我正。試一試先啊！哇，42半血，好勁啊！所以話冇盔甲就。3個綠寶石有咩用咧嚇？3個綠寶石我仲要你要買多個先得㗎喎。OK。咁就影片可能我哋啲同事邊度短好多，唔好意思，因為。係啦，呢條片可能都係得10幾分鐘，之前有20幾分鐘，之前仲有一條片仲短，行咗紀錄片。今集嘅片可能會比較暫短一下。係啊。因為我有其他嘢做，所以希望大家體諒下啦，希望大家。好啊。咁其實我平時我可能過幾日啱出個長片。你嚟過我呢邊。可能啦，不過應該唔會今日嘅啦啫。Hello，嗱我唔打你啊，你唔好打我啊，我唔打你，sorry。喂呀！唔好打，而家冇打。觀眾想睇就係打人啊，觀眾我俾人殺咗。你打我有咩用啫？我係咪求其揮你幾下就揮你2下3下就你就死㗎啦？所以其實我唔想跑太耐，因為我陣間有啲嘢做啊，所以今次條片可能比較大約15分鐘左右，唔係應該13分鐘左右，14分鐘左右啦。係咯。咁。首播完之後應該就唔好搶綠寶石好友。係咯，今次真係唔搞首播啦，首播我唔在線嘅，我搞影片要 set 到去大約，我唔講咩，佢觀眾都唔知我講邊度。好友。係。你而家有冇盔甲啊？冇啊，我都未有盔甲。我礦買，我而家喪買羊毛啊！而家。唔係啊！我哋而家喺中間咯。中間點解會有個大個馬出現嘅？而家。你打我3下，你打我1。嗱，你唔好打我！哎呀，我驚死啦！我俾佢打一次咧，我死噶啦！你媽佢個鐵劍咧，一嘢打我半世啊！俾佢打我3下，我死啊！你唔好嚟啊！我揮緊㗎，你唔好嚟啊！
咁我翻我自己嗰邊先有本抽啲抄錯。請勿靠近我啊！因為我而家我個揮嗰掣好似壞咗，點樣揮劍？唔可以行近佢，如果唔係你會大。如果你就會知啊。咁如果你想加我哋好友嘅話咧，嗰個題目嗰邊我會寫我自己嘅名啦，同埋我嘅好友嘅名咧，神嘅名噶啦。如果大家咧想做我哋嘅即係如果想同我哋玩嘅話咧，就可以加我好友先嘅，到時就約住一齊玩咁樣啦。掉落街添。唔關你事，我自己飛咗落街。係因為嗌唔知係嗌緊乜嘢？如果我打你一下幾多血啊？你而家冇買裝備，我打你一下幾多血？我買羊毛啊！媽，我而家打你一下幾多血？你睇下，哇，36。我而家有翻65個血嘅咋。係啊，咁咧。補緊啊血啦而家。咁啊，我哋就嚟打，OK，我哋就嚟錄得影片噶啦，就嚟錄完影片噶啦。係啦，呢個時候應該差唔多要結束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影片有個今個影片後面咧，最後面會有一個小花絮睇下嘅，會有個小花絮。哎呀，係啦，陣間影片最後面咧會有個小花絮嘅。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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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死咗啊！救命啦！哎呀，真係啊，我真係唔識玩㗎，真係。